重新翻到咗呢個世界500強咯喎，碧桂園係咪又得咗咧？咁我哋睇下佢呢幾年喺做緊啲咩嘢啦，係咪先？咁啊真係一刻咧都唔可以係拖延㗎。呢個碧桂園咧啲樓咧，咁而家咧仲可唔可以再買咧？Hello，大家好，晚上好啊！咁啊，我阿 Jo 今日咧就主要同大家吹下水、傾下閒偈嘅啫嚇。因為事因咧就係前幾日咧，我碌翻呢個朋友圈啦，咁就睇咗條新聞啦嚇，咁就係話碧桂園咧重新翻到咗呢個世界500強咯喎嚇，咁啊恭喜嚇！咁包括咧就好多咧，特別係就係呢個碧桂園入邊內場啲 agent 啦，咁其實都喺度即係包括一啲中介啦，都喺度講緊話呢個碧桂園咧又翻咗嚟啦咁樣，咁啊證明呢個樓市喺度健康啊，咁啊飛速上升發展緊啦咁樣啊，都有啲咁嘅言論喺度嚇。咁啊其實咧今日咧都係主要同大家咧去探討呢個問題嘅啫。咁下邊啲觀點咧都係個人見解啦嚇，咁啊都係僅作參考嘅。咁啊碧桂園咧集團咧就喺呢個世界500強嘅榜單入邊咧，咁其實就以呢個351億美元嘅營收額咧係排到呢個460名嘅嚇。咁其實呢樣嘢咧都係2024年嘅數據嚟嘅啫。咁啊入選嘅一個中國房企咧就得3間嘅啫。嗱，碧桂園係其中一間。咁另外2間係咩咧？就係分別以呢個334億美元入選480名嘅一個咧綠地控股集團。咁呢個咧係上海一間房企嚟嘅。咁啊，仲有咧就係我哋熟知嘅一個萬科集團啦。咁萬科集團咧都係以翻呢個476億美元嘅營收咧入選咗呢個319名嘅嚇。咁啊呢個萬科集團嚇，咁前嗰輪啦嚇都係鬧到沸沸揚揚噶啦。咁啊，大家聽到呢度咧，係咪覺得咧碧桂園係咪又得咗咧咁樣？咁其實咧就好似朋友圈嗰啲話齋啦，咁碧桂園係真係又第二春啊咁樣，又鹹魚翻身啊，又點樣即係好即係好勁啦咁樣嚇。咁其實咧，我哋就應該需要理性嘅去睇待嘅嚇。咁啊，我哋其實咧睇翻呢個咧入翻呢個世百500強咧嚇。咁呢份成績單啊，咁我哋係點睇咧？咁嗱，首先呢個世界500強嘅財富名單咧，咁其實咧係根據企業嘅一個咧每年嘅營收額去進行呢個排名嘅。咁其實就唔可以直接咧反映到呢個企業咧佢到底個盈利狀況係如何啦，咁到底嗰個財務狀況係如何啦。咁其實入邊係睇唔到嘅，咁只能講明咗咧，就係碧桂園咧喺呢個2024年咧，咁佢相對個業務體量咧係保持緊一個比較大嘅體量嚇，咁但係咧就係話佢嗰個財務狀況咧就暫時咧就真係佢就入邊係冇講嘅嚇。咁我哋再睇翻咧，其實就係話碧桂園喺呢個24年嗰一個虧損程度啦。咁呢樣嘢查得到嘅，咁其實都係虧損到呢個45.6億美元嘅。即使話咧，其實喺24年咧，咁即使入榜咗呢個460名嘅一個世界500強入邊啦，咁其實咧仲係蝕緊錢嘅嚇，仲蝕緊45.6億美元啊，計2024年嘅數據。OK，咁我哋再睇翻咧，就係話我哋呢個截止到呢個25年嘅上半年啦，咁呢個碧桂園嗰個真實嘅財務狀況係點樣咧？我哋25年嘅上半年個虧損額咧係點咧？係蝕緊錢㗎，咁係196.5億元嚇，唔係美元係元。咁總負債咧係幾多咧？係高達呢個8854億元嚇，8000幾億喎，大佬係爭緊咁多錢嚇。但係咧其實我哋再睇翻個總資產有幾多啦？咁總資產係9093億元。淨資產啦，減落咧，剩低就係話呢個剩低239億元嘅啫。咁目前咧都係處於一個比較資可抵債嘅狀態啦。咁就睇落係相對就仲係健康嘅嚇。其實我哋睇翻咧就係碧桂園咧嗱，左手邊咧就重新翻到去嗱，今日發咗成績單咧就翻到呢個世百500強啦。另外一邊咧就今年咧仲係蝕緊呢個196億嘅。真係咧，就我覺得咧，用一句即係詞去形容咧，就係話，應該就係話喺個巨人啦，喺呢個崖邊咧，懸崖邊喺度跳緊舞嘅感覺咁樣。咁一唔小心可能跌落去呢個，即係跳錯一步咧，就係下邊嘅萬丈深淵嚟㗎啦。
我覺得佢狀態就係咁樣嚇，其實真實狀態就係咁樣，呢個事實嚟嘅。OK，咁我哋咧就再睇翻啦。咁其實就世界500強呢樣嘢咧，真係其實就都唔會話代表你永遠咁犀利嘅嚇。咁啊，畢竟佢都係之前都係出咗世界500強啦，曾經在宇宙第一防企啦，係咪先？咁啊，例如講當初嗰個恒大啦，許某某啦，許老細啦嚇，咁啊都係世界500強啦。咁而家係咩結局咧？咁其實就都係有目共睹啦，係咪先？咁但係咧，其實碧桂園咧又唔係恒大喎。咁啊，其實佢唔會話翻抄恒大呢條去舊路咧。咁真係我覺得應該就唔會嘅嚇。咁啊，例如講我哋睇個視頻啦，就係呢個順德書記講嘅嚇。碧桂園重回的世界500強，這是一件非常了不起的事情。碧桂園是一個了不起的企業，偉大的企業。入邊咧就係話碧桂園，即係我哋順德陳思鉅所講嚇。咁碧桂園係一個偉大個企業嚟嘅嚇。OK，咁其實就係點樣偉大法咧？憑咩會再入翻呢個世界500強咧？咁其實我哋不妨咧睇下呢個咧，碧桂園咧喺呢個23年8月份啦，開始宣告佢自己呢個債務嘅情況之後咧，咁我哋睇下佢呢幾年係做緊啲咩嘢啦，係咪先 ？OK，咁我總結出嚟咧就因為3點嘅啫。咁第一點咧就係保交樓啦。咁第二點係咩咧？就係呢個積極去化債啦。咁第三點係咩咧？就係話呢個咧積極重組翻佢自己嘅債務啦嚇。咁主要做咗呢3樣嘢嘅啫嚇。OK，咁我哋一條一條嚟睇下。咁啊第一點咧就係呢個保交樓嚇。咁保交樓咧其實真係呢個碧桂園一個佢自己嘅生命線嚟嘅嚇。咁亦都係呢個千萬嘅購房者個咧信心嘅來源啦。咁因為其實上上下下咧包括從領導啦到下邊我哋自己啦，呢啲星斗市民啦都知道呢個道理嚇。咁啊真係一刻咧都唔可以係拖延㗎。咁其實咧我哋睇翻呢個數據啦，咁近呢3年嚟啦嚇，咁啊喺呢個碧桂園咧，從23年8月份開始公布呢個債務情況之後啦，咁其實佢交咗樓有幾多套咧？咁其實截止到呢個2025年嘅6月份啦，即係上半年咧，今年咁其實累計交付房屋咧就去到咗170萬間嘅，超過170萬間嘅房屋嘅嚇。咁我哋咁多樓都交咗啦，咁其實呢啲資金係邊度嚟咧？咁我哋再睇翻啲數據啦。就係比如咧就係話呢個4月份啦，咁啊碧桂園咧就會出售咗呢個咧藍箭航天嘅一個股份啦，咁啊換取咗呢個13億嘅一個資金翻嚟啦。咁嚟講又喺呢個5月份啦，咁其實用翻呢個碧桂園服務嘅一個股權啦，質押咗大概10億嘅一個資金翻嚟嘅。咁呢啲資金咧其實全部都係用翻於呢個保交樓嘅一個資金上邊嘅嚇。咁其實咧，所以可以睇得出咧，碧桂園喺呢個保交樓嘅一個路上咧，咁依然都係傾盡全力㗎。因為其實仲有啲單位係未交樓㗎嘛嚇，碧桂園仲有期樓㗎嘛，仲有之前買嗰啲仲未交樓㗎嘛，係咪 ？OK，咁啊，我哋就講到第二點啦嚇。咁啊，第二點咧就係話呢個積極化債呢個問題啦。OK，咁喺國內嘅債務方面咧，咁其實更多嘅形式咧就都係通過呢個公抵嘅形式去進行嘅。咁其實咩叫公抵咧？咁其實形式方面咧就比較多嘅。咁我哋就講最普遍嗰個係咩啦？係咪先？咁其實簡單咁嚟講咧，就係話嚟講係將已建成咗嘅房屋咁嚟講啲物業啦，即係做好咗嘅。咁嚟講係商鋪啦、住宅啦、車位啦、公寓都好啦。咁直接抵押俾供應商嚇，因為佢爭緊供應商啲錢咧，佢冇現金俾人哋，咁咪要翻呢個房屋再質押俾佢，即係用呢個貨物去換取呢個抵債嚇。咁呢個公抵嚇，咁呢係最常見嘅形式嚟嘅。咁例如講喺呢個我哋碧桂園嘅材料供應商咧，就係呢個帝歐家具啦，其中一個嚇，咁比較大嘅供應商嚟嘅，就係獲得咗呢個碧桂園子公司喺上海嘅3處核心物業咧，去化解咗呢個4.23億嘅一個債務嘅。咁然而咧，根據不完全嘅統計嚇，咁呢幾年嘅公抵嘅規模咧，咁大有細啦，咁有啲細個包工頭啊，諸如啲供應商啊咁樣嚇，咁其實個規模咧都到達咗
數百億嘅嚇，咁呢個國內嘅債務啦。咁例如講係我哋其實可能你哋都有聽過嘅。咁嚟講某某碧桂園啦咁樣，咁而家樓盤正常在售價係9000嘅咁樣，咁而家有一批嗰啲公底房出嚟咧，咁可能咧就8000蚊到一方咧都可以買啦咁樣。咁其實呢啲房源咧其實全部都係公底房嚟嘅嚇。咁嚟講，假設我係材料商，咁我去攞咗啲房源翻嚟咧，咁我自己賣唔到啊嘛，咁我可能又委託翻呢個碧桂園嘅入邊個 agent 啦，去幫我哋去散貨啦，咁去換取翻啲資金翻嚟咧咁樣，因為其實佢揸住啲物業係冇用噶嘛，咁始終要套現噶啦，咁呢樣嘢就係個公底房嚟噶啦嚇。咁其實據我所知咧，就唔單止碧桂園有咁樣公底形式嘅，咁好多房企都會有嘅，咁包括綠地啊咁樣，其實萬科啊呢啲都係有嘅嚇。咁再一點咧就係話呢個通過啲子公司自己嘅子公司嗰啲內部化債啦，咁去化解啲債務啦嚇。咁例如講係呢個廣東騰越建築工程有限公司嚇。咁呢個例子咧，咁其實就都係呢個內部化債嗰個例子嚟嘅嚇。咁呢個規模都達到差唔多成1000億嘅咁呢啲數據大家都上網去查一查咁其實除咗公底之外咧，咁其實碧桂園咧就呢幾年咧都好積極啦，咁樣通過翻呢個展期啦咁去換取啲相對即係換取啲生存空間翻嚟嚇。OK， 咁最後咧就係話我哋再講翻第三個啦，就係呢個咧涉及到碧桂園咧生死存亡呢個咧債務重組問題嚇。咁因為其實佢海外債務都幾犀利嚇。咁其實好消息就係話咧，就係話就過去幾日啦，咁其實碧桂園咧就重組方面咧都傳代咗呢個重大嘅好消息啦，就係話呢個雖然講啦嚇，咁其實佢提出嗰啲重組方案咧，其實真係幾我即係外部人士去睇咧就幾無賴啦，包括話不公平啦，有咁樣嘅情況嚇。咁但係咧好消息係咩咧？就係話截止到呢個25年嘅8月份啦，咁其實咧都會有77%嘅一個債務人咧去同意咗呢種嘅一個方案嘅重組方案係同意咗嘅嚇。咁即係意味住咧就呢個方案咧可以成功咁化解咧116億美元一個咧境外債務嚇，就係咁樣啦。咁剩餘嗰啲債務咧個展期咧咁可以延伸到呢個11.5年後再償還嘅嚇。咁利息咧喺6個點咧下降到呢個2個點嘅嚇。咁呢度咧都係將呢個重組債務嘅最大障礙搞掂咗噶啦。其實咁碧桂園咧都係預計喺呢個2050嘅年底咧會將呢個重組個情況咧就全部搞掂晒嚇。咁不過咧就係雖然講咧一切都係往好嘅方面去發展啦，咁其實咧就最終咧碧桂園可唔可以殺出呢個重圍咧，或者係話最終係呢個鹹魚翻身啦第二春啦，咁到底有冇咧？咁其實咧我覺得最關鍵因素咧都係佢自己最真有冇錢嘅啫嚇。咁有資金話咩都可以搞掂晒㗎啦。咁其實咧我哋睇翻就頭先嗰啲數據啦。咁碧桂園除去呢個負債之後咧，咁仲有呢個239億嘅資金喺度嘅嚇。咁其實係相對咧都相對穩健嘅，即係唔會話資不抵債咁嘅情況嚇。咁仲剩低200幾億嘅嚇。咁減去啲負債之後啦。咁其實我哋再睇翻咧我哋截止到呢個2025年嘅一個咧銷售情況先。咁就截止到今年嘅9月份咧，咁權益銷售額咧係呢個220.9億嚇。咁計落去平均咧，咁呢9個月嚟咧，咁銷售額係未到呢個25億嘅每個月嚇，未到25億嘅。咁其實咧呢啲數據咧都表明緊呢個碧桂園咧依然咧係處於呢個寒冬期嚇。咁嚟講係想突破寒冬咧，咁我覺得咁除咗呢個自身嘅一個情況之外啦咁除咗都要提高翻呢個自身嘅產品嘅競爭力啦。咁嚟講而家好多新規會型啦，呢好多產品都越做越好啦。咁碧桂園咧唔可以成日都係老套路啦、老戶型啦，咁都唔做翻啲產品升級，我覺得都係唔得嘅嚇。咁同埋咧就好多啲細節咧，包括服務質量呢樣嘢咧，咁其實都要提高嚇。咁你提高翻嚟上嚟，你先可以賣得出樓噶嘛，係咪先？咁畢竟而家啲咁多房企都喺度搏命喺度提升緊自己啲產品係嘛，同埋咧大嘅市場環境啦，咁其實都係好重要嘅。咁我哋借用翻呢個孫中山當時講嘅一句話咧，就係革命尚未成功嚇，同志仍需努力嚇，就係咁樣啦。咁我覺得咧仲係需要努力去上嘅呢個碧桂園嚇。咁就最後一個問題咧就係咩咧？
咁就係呢個碧桂園咧啲樓咧，咁而家咧仲可唔可以再買咧嚇？咁啊都係好多有啲客戶咧都會問我呢個問題嘅。咁碧桂園啲樓咧，咁啊同佢講，爆雷喎，唔買得喎，點樣啊咁樣？咁其實就唔係話絕對嘅嚇。咁我覺得嚇，咁我都建議啦咁樣。咁啊如果係碧桂園啲項目咧，咁啊係合適嘅，咁啊有優質嘅，咁啊盡量就買現樓啊，盡量係買現樓。咁呢個係我覺得就呢個意見啦。咁如果係期樓嘅話咧，如果你都係覺得比較中意嘅期樓嘅話咧，咁唔係話唔可以買，咁啊要睇翻呢個項目嘅資金池係咪獨立嘅，因為其實某啲項目咧，咁其實就佢有獨立嘅資金池係用於呢個樓盤起樓嘅，咁碧桂園都可以，因為都會唔調動唔到嘅，筆錢其實係補交樓啲錢嚟嘅啫。咁啊，仲有咧就係話睇翻呢個碧桂園嗰啲監管帳戶咧係唔係健全嘅？咁因為呢啲錢咧要入翻呢個監管資金帳戶嘅，咁就係咁啦。咁呢個係我個人嘅建議嚟嘅，可以買，但係都要睇情況而定嚇，就係咁樣。咁有現樓咁啊，當然啦，買現樓最好啦，大佬係咪先？OK，咁就最後總結下啦。咁就係話作為一個咧地產嘅從業人士啦，包括前幾年啦，咁其實我都買過好多碧桂園啲樓啊，不過都收咗樓啦。咁其實我包括喺呢個佛山都好啦，咁碧桂園畢竟係佛山嘅即係最 top 嗰個房企咧，算係嘛？咁都係曾經嘅宇宙第一房企嚇，咁我都希望佢可以重新翻到去咁輝煌嘅時候嘅。咁嚟講，佢而家做啲嘢啲態度咧，我覺得都係比較認可嘅。咁包括佢哋啲資質好啦，咁樣其實都會喺好多方面啦，咁其實就會去努力去做翻呢個咧還債嘅事情啦，咁去做翻啲努力啦，係嘛？咁其實人哋即係其實個個都會犯錯嘅，咁碧桂園都有冇犯錯咧？都係犯錯。咁其實咧，我覺得碧桂園咧就係咁多房企一中嘅一個代表嚟嘅啫，咁一個咧代表嚇。咁我哋房地產行業咧就以前就係呢個叫做規模擴張啦，不停咁樣去加槓桿去擴張咁樣啦，係咪先？咁到而家咧，就而家嘅情況都係要睇翻呢個叫咩品質升級㗎啦嚇，大家都係睇到現有嘅嘢先最實際啦，係咪先？OK，咁只不過係其中一個縮影嚟嘅啫，我覺得碧桂園呢度嚇，咁我覺得就碧桂園咧都係有機會嘅嚇。咁呢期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啦嚇。咁如果各位觀眾咧對呢個大灣區啦，咁啲樓有興趣咧，都可以加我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嘅嚇。咁就或者想了解呢個廣州啊、佛山啊或者惠州啲樓啦，咁其實都可以問我，冇問題嘅。OK，咁我哋就下期再見啦嚇。OK，拜拜。關注我哋頻道，買樓唔使煩。